嘢啊？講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！你識唔識打燈啊？一人一條線啫嘛，你咪惡鳩啊！一人一條線啫嘛，你嘅專科先嚟噶嘛，你咪惡鳩啊！傻閪，睇嘅嚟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咪傻閪啊！3條線噶嘛，3條線啊！屌你老母！左中右3條線直去㗎，我驚仔！你識唔識揸車啊？攞翻個牌出嚟啦！你架貨車都唔係行我條線啊！你惡鳩啊！你戇鳩啊！你前面嗰個貨車都唔係行我條線啊！死傻鳩，識唔識揸車啊？屌你老母傻鳩！